Hello， 大家好，我係 Johnny。OK， 今日咧嚟呢度同你分享關於呢個 Ring Soul 對於如果係腦部有問題嘅咧，佢可以點樣幫助到咧 ？OK， 咁嚟講咧，其實我哋嘅頭腦咧就係我哋嘅思考嘅地方嘛。咁佢本身咧就係控制我哋全身嘅所有嘅呢個機能咯，我哋嘅腦。所以講我哋嘅腦咧係非常重要嘅。OK， 咁嚟講咧，即係。對於腦嘅問題咧，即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問題啦。譬如講第一個就係關於腦入邊嘅血管阻塞啦。OK， 咁第二個咧就係有啲咧就係會面對腦入邊咧有呢個腫瘤嘅問題啦，腦腫瘤。OK， 或者佢做工嘅地方有好多輻射性啊，或者我都唔知啊。又或者嗰啲人成日中意打電話嘅，或者係電話成日咁樣放住喺度聽電話咁嚟講，因為電話係有輻射噶嘛，都會影響到啦。所以腦嚟講咧都會有呢個腫瘤嘅。OK， 咁第三咧腦嚟講咧，佢本身咧有啲人咧佢都會面對緊憂鬱嘅問題啦，憂鬱症啦，我哋講 OK。咁第四咧，對於啲細路仔嚟講咧，細蚊仔或者係2歲、3歲、4歲咧，如果佢哋嘅腦唔夠多呢個好油，或者我哋所講嘅 DHL， 佢哋飲牛奶粉呢個 DHL 咧，咁咧佢哋就會影響到佢哋講話，講到好遲講話啦，或者係佢哋好多嘢想做，但係做唔到，因為佢哋嘅腦嗰度發育緊咧，佢哋需要好多好嘅呢個 DHL， 我哋簡稱嚟講叫做好油啦 OK。So 呢個第四啦，咁第五咧就係如果有啲人咧，佢哋本身佢哋會比如講有啲嘢係來自腦部控制噶嘛，咁樣佢哋嘅身體就會有啲特別嘅動作，比如講戚下咁樣等等嘅問題咧，所以要點樣解決呢啲問題咧？除咗係有病，一定要睇醫生。OK， 呢個係去嗰度去驗血去 check 佢成啦。OK， 咁另外一樣嘢咧可以幫助到嘅咧，我個人咧就推薦呢一個 Ring Soul 啦，因為點解個 Ring Soul 能夠幫助到我哋嘅頭腦咧？呢個 Ring Soul 本身咧，佢入邊有好多呢個好油嘅，佢本身用3個種子嚟做 ，OK， 因為種子入邊咧，你壓碎咗嗰個精華咧，就係呢一包 Ring Soul 啦，所以講佢入邊咧有好高，比普通嘅果汁水咧係高出成10倍到20倍嘅呢個 nutrition 嘅，因為全包嘢都係種子做嘅，所以佢入邊有用3個種子啦，有用呢個葡萄嘅種子，仲有 raspberry seed 嘅種子，第3個咧就係用呢個black cumin seed 嘅種子啦，呢3個種子做。所以我哋嘅公司 Rain International 咧，所有嘅產品都係用種子嚟做嘅。OK， 所以我哋有一個名言叫做：如果唔係來自種子嘅咧，佢唔係真正嘅營養啦。係咁簡單。咁嚟講，你飲開呢一個咧係。佢本身咧，佢味道咧好似 berry 咁樣嘅 ，OK， 好好飲嘅，所以你 just 搣開佢咁樣拎嚟飲係咁簡單嘅啫 ，OK。咁你飲開咧，佢就會因為入邊有好多好油嘛，佢呢個黑小茴香咧，佢入邊嘅 molecule 係好細嘅，即係佢嘅分子係好細分子，佢能夠俾我哋腸胃嗰度吸收佢，去到我哋嘅腦嗰處啦，能夠幫助到我哋嘅腦嘅問題啦 ，OK。因為咧，我哋曾經咧都有好多關於呢個腦嘅見證啦，比如有啲係細路仔。佢本身係唔知3歲嘅啦，4歲啦，仲係唔識行路，仲係唔識講嘢。咁樣咧，佢father都講，哇，咁樣嘅情形就要去照腦部去睇咩問題。咁佢爸都知啦，如果咁細個細路，你走去照腦照成嗰啲係有一定嘅副作用啊嘛。咁樣咧，佢嘅爸咧本身咧就俾佢試包 Ring Soul 啦。呢包 Ring Soul 就俾佢一人飲2包啦，防細路仔一個3、4歲嘅。點知飲下咧，嗰個細路仔咧就識講嘢啦，就識行路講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 Ring Soul 咧，佢入邊有好多呢個稍微嘅 DHL 呢個好油，能夠幫助到佢嘅腦發育啦，滋潤佢嘅腦啦，俾佢有呢個強健嘅腦啦。呢個第一個見證啦。咁第二個見證咧就係曾經有一個美國嘅一個客仔啦，佢本身都有 po 上嚟呢個關於佢自己有腦嘅腫瘤嘅見證。咁呢個腦嘅腫瘤嘅見證咧，係咪入邊咧都有成3個腫瘤咁多？咁佢本身咧都係有食呢個 Ring Soul啦。咁呢個 Ring Soul咧就能夠幫助到佢腦嘅呢個 cancer 嘅問題可以減少。Of course， 佢同時間佢都有係睇緊醫生同埋做緊醫生嘅治療嘅，因為呢個嘢咧佢只不過係一個食物，佢係一個好天然嘅一個食物，入邊用3個種子做呢個食物 ，OK？ 咁嚟講咧，佢每一包咧入邊咧好簡單，佢第一樣嘢咧有好高嘅抗氧化啦 ，OK？ 咁我哋嘅抗氧化咧全部咧都係用 lab test 嚟驗出嚟嘅，唔係我哋自己講嘅，係呢個 lab test 係用 Bullish lab test 嚟測驗出嚟，佢究竟一包嘅抗氧化去到幾高？呢個抗氧化去到8990咁高啦。咁如果你食咁高嘅抗氧化咧，你就要食即係一碟嘅蔬菜水果啦，差唔多要食10幾碟先有咁高嘅抗化，咁肯定食唔到啦。你食蔬菜水果食3碟你都飽開啦，係啱唔啱？所以嚟講，第二樣嘢咧，佢入邊有呢個抗發炎嘅成分 ，OK？ 佢係幫助到我哋身體發炎。咁簡單嚟講，如果係腦有問題或者係腫瘤嘅問題或者係 cancer 問題，其中一樣嘢就係因為發炎啊，所以佢能夠幫助到發炎啦。咁第三咧。
呢個咧佢有呢個抗衰老嘅功效。抗衰老就係咩咧？因為我哋人活着，從一出世咧，我哋倒數噶啦，我哋時間一直咁倒數噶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年紀越上咧，我哋嘅身體就會老化，我哋嘅細胞就會一直咁老化。咁咧呢一個 Ring Soul 咧，佢就能夠保護我哋嘅細胞，保護我哋嘅 DNA 入邊，俾佢慢啲老化。OK， 老化係一個事實嚟嘅，只不過比佢慢啲老化。OK， 咁第三個係抗老化，咁第四個咧就係呢個 Ring Soul 咧，佢能夠減少抗呢個自由基。佢抗自由基咧就係能夠抗到有5種咁多嘅，5種其實係最多噶啦，呢5種自由基咧就比如講抗5種咧，呢個我好難解釋。總之係能夠抗到5種，因為自由基點會有咧？比如講啦，如果你去曬太陽，好猛嘅太陽一曬，呢個咧都係自由基，就會破壞你身體嘅細胞啦。就比如講你食好多嗰啲煎炸爆炒嘅，呢啲都係自由基，你食得落去咧，佢就能夠即係會唔係抗氧化嘛，佢就會俾你嘅身體嘅細胞快啲老化啦，好多嘅自由基啦。咁打個比講，如果你喺個地方做工，你成日聞嗰啲 chemical 嘅嗰啲化學嘅味道，你一路咁聞咧，呢個都係自由基。你聞得多咧，大佬就比講隔離有人燒煙，你成日同佢住喺一齊，成日聞，你都會好大嘅風險。OK。咁除咗呢個咧，就係自由基。就比如講，有時你去，等我諗下先嗱，你撞火、你發火、發脾氣，呢個都係自由基。因為你一發火咧，你全身咧就會產生好多自由基，就會破壞翻你嘅細胞噶啦。OK，所以呢個都係啦。咁除咗呢個咧，仲有仲有，如果你沖涼嗰個地方係好多 chlorine 嘅，或者個沖涼嗰個地方係唔係咁個水唔乾淨，咁你沖一涼嘅水咧，嗰啲唔好嘅水質就會走入你嘅皮膚啦，所以呢個都係屬於係一個自由基。我曾經試過去一個游水池游水啦，我嘅膚係深黑色嘅，即係深黑好深嘅黑。點知游開上嚟，我冇游過一個20分鐘啫游水，我上嚟我洗開我條褲，聽日一乾咗，做咩我嘅黑色條褲變咗灰色嘅？哇！我定知道原來 chlorine 有時啲游水池嗰啲人唔知放多咗嗰個粉落去其實對我哋身體係唔好㗎。因為你喺度吸收嘛，你放適當我哋叫做殺菌，但係你屙咗咧就真係好，我哋講渣啦 ，OK。所以嚟講好簡單，除咗係抗自由基嚟講咧，第4種咧，第5種咧，佢係能夠幫助到我哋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嘅。所以總共有5樣嘢啦：抗氧化、抗發炎、抗衰老、抗自由基同埋增強我哋抵抗力，總共係有呢5種啦，5樣嘢啦，所以咧佢係可以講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一個產品，入邊係全部都係天然種子做嘅。OK， 咁呢個係第一個啦。咁我哋第2代嘅產品咧就係呢個叫做 Core 啦。OK， 咁如果對於老婆嚟講咧，Core 咧雖然講係冇咩關係啦，但係咧佢呢個 Core 咧係幫助我哋嘅內臟、我哋嘅五臟腑排毒。OK， 所以講我哋人嘅身體咧其實基本上有2個問題。第一就係身體需要到嘅營養你冇俾到佢。OK。第2個問題咧就係身體有太多毒素你排唔出。OK， 所以就係呢2個問題啦。一係就係佢要嘅營養你俾唔到佢，二咧就係佢有太多毒素你排唔出。呢個毒素喺邊度咧？喺你嘅肝嗰處，喺你嘅血管，喺你嘅腎嗰處，喺你嘅大腸嗰處嗰啲宿邊。所以講呢個排毒咧就係食呢個 Ring Core 好啦。Ring Core 咧就能夠幫助到你嘅身體同埋你嘅五臟六腑去排毒啦。所以就係咁簡單。OK， 咁嚟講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叫做 Soulric 啦。OK， 呢個係啱啱出嘅我哋嘅產品叫做 Soulric。佢本身咧係咩嘢咧？佢都係3個種子組，一樣係有 有呢個叫做葡萄嘅種子 Rapeseed， 仲有 Black Cumin Seed 黑小茴香種子。咁第3咧就係有呢個 Red Raspberry Seed 紅色嘅稀蘇美種子。咁嚟講咧，呢個抗氧化係3個產品嚟講係最高啦。咁佢有幫助到啲乜咧？佢呢個咧係特別幫助我哋嘅心臟。佢能夠俾我哋一個健康嘅心臟嘅一個功效啦，心臟同埋呢個血管啦。咁嚟講呢一個 Ring Soul 呢個 Soulric 咧，佢本身除咗對心臟咧，佢仲能夠幫助我哋嘅細胞，保護我哋每一粒細胞同埋 DNA， 俾佢抗衰老咧，去到呢個79%嘅。其實79%係好高嘅，呢個係經過一個 British 美國 lab test 係驗出嚟嘅。咁除呢個咧，如果你要減肥嘅朋友咧，你就一定要飲呢個 Soulric 啦，因為佢呢個咧能夠幫助到減肥。你飲呢個咧就會更加有效啦。其實減肥一樣要做運動啦。好，所以嚟講，我今日介紹晒呢3個產品俾你哋。咁嚟講，如果你哋本身有啲係關於有呢個腦部嘅問題啊，或者有啲有憂鬱症嘅問題啊，或者等等啊，你都可以 call 電話俾我嘅。OK， 咁嚟講咧，我度咧都有一啲憂鬱症嘅呢個見證嘅。咁呢個憂鬱症見證咧就係曾經咧，我有一啲憂鬱症嘅呢個細路仔，佢本身咧就係食開呢個呢一個
classic 嘅呢個 ring soul 咧，佢開頭咧就成日喊，正話應該講到嗰細路仔係中開一個自閉症同埋過冬兒嘅。咁嚟講咧，佢媽都唔知點算，死啦！我仔中開自閉症同埋呢個過冬兒啊，哎呦點算咧？蘇就俾佢試呢個 ring soul 啦。咁呢個 ring soul咧，我都講啦，入邊有好多好友 ，OK， 咁呢個咧飲落咧能夠幫助到佢哋嘅頭腦嘅問題啦。然後咧我就去再訪問佢而家食個點樣啊，咁佢都講佢嘅仔咧就係改善好多嘅食呢個 ring soul。所以講我想講嘅就係，我覺得呢個 ring soul 或者係 ring core 或者係 soul 都好咧，佢產品係真係唔會貴，我哋講馬幣係300溝，美金嚟講係100溝都唔到，美溝可能70幾80溝 ，OK， 咁嚟講咧佢唔會貴。所以講，如果你身體上有啲問題咧，你可以試一試，因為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你係更加值得，你係無價嘅，所以唔係為開慳嗰少少鐳咧，而去做其他。有啲人因為真係孤寒到連食都唔捨得食，連俾自己好嘅營養都唔捨得。我真係見過有咁嘅人，因為人有時會打交噶嘛，自己講話同個老，哎呀死咯呢包嘢一盒呢個咁樣點300幾，哎呀唔好啦，我慳勁啲啦咩。其實咧，如果你有病咧，你睇醫生啦，你會用嘅錢仲多，可能幾十千、成百千、幾百千都有咁嘅可能性啦。OK， 所以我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係你有興趣我哋嘅產品，或者有咩唔明白唔識，你可以 call 電話問我 ，OK？ 你可以 WhatsApp 我，直頭問我嘅。咁如果你係喺外國，喺咩國家都好，我哋呢個 Ring 公司咧，喺全世界咧係有48個國家，48個國家。咁嚟講，如果你有咩唔明白，你 call 我，睇下我可以點去幫到你啦。OK？ 就算我做個朋友都冇問題嘅。OK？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